講都好驚啊！我都知我唔夠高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喺 AIA 度，我哋而家準備入去啦。你跟我過嚟啦。小朋友啊，小朋友啊！嚟啦！我頭先見到有一個人拎咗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嚟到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哇！哎呀！我係小姐嚟㗎，我係小姐嚟㗎，我係小姐嚟㗎。好啦，但係呢度有個 TV Super 嘅台，好真㗎。好事啊！哇哇哇！大家，哇！開始啦！呢一個就係摩天輪，呢個係嗰個車，極之恐怖啊！十字跳段，哇哇哇哇哇！開始啦！啱玩完呢一個嘅過山車，係十分之有趣啊！我感覺我下一秒可以見到我阿嫲啦，真係太猛啦！佢嗰個衝擊力，哇！轉到我阿媽都唔認得我多啲，原來我翻歸低㗎啦！今日嘅讀後咁個觀後感係咁咯 ，OK 好。啱啱咧就玩完呢個啦，呢個
超級高嘅超級秋天，真係玩到黐一線，勁高，好恐怖。我而家企喺度仲有啲暈暈地，食風食到阿媽都唔認得。